喂，你好，收到風，你讀書時教授係外星人喎。其實係懷疑啫，懷疑係。哦，好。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其實喺外國讀書嘅，係有幾個特點咧，我覺得佢係外星人。係。就係我咧，從來咧冇見過佢食嘢或者飲嘢嘅。咁自從發現到呢個之後咧，就開始觀察呢個人。係，你就跟撚住佢啦。係啊，同埋佢係好有趣喎呢個小品長咗煙嗰啲鬼好佬嚟。撚正喎呢個小品。狂食煙嘅鬼佬嚟嘅。係啊，但係咧，佢有個位好緊奇怪，就係佢食完煙咧冇味嘅。即係佢冇煙即係正常產嗰啲味嘅。正常人食完煙都有陣臭閪煙味，係啊。係啊。佢就係冇嘅。你有冇研究佢食嗰隻係咩煙？有，我執翻佢個煙頭係特挑嚟嘅，因為我去買翻同樣嗰隻煙，噴落自己度俾啲 friend 聞。係。你覺唔覺有呢隻味？冇人 feel 到有嗰隻味。同埋佢食煙好似係啲儀式咁樣嘅嘢嚟嘅，食到上晒電咁樣嘅。點樣？即係好似啲人飲完啲好近嘅酒就會揈一揈個頭。係。係啊，佢食完煙一定要咁樣嘅。咁撚樣嘅，即係懟嘢咁。係啊。我屌喎！仲有多個特點，因為我嗰陣成日觀察佢從來唔帶嗰啲書包啊、袋啊返學嘅，甚至乎連褲袋咧，我留意得多咧，佢連褲袋都冇嘢。係。即係冇撚電話褲袋又冇嘢，即係你就覺得呢個人好撚奇怪啦。係啊，我唔知佢支煙喺邊度變出嚟。係，屌你咩明明個褲袋都冇煙盒嘅，係。突然間就喺個垃圾桶隔離又變咗支煙出嚟喺度上。我懷疑嗰支煙係有啲咩奇怪。火機咧，咁火機又話。哇係。係冇啊！佢條褲袋係乜都冇，着西裝褲嘅嘢都。係。我有嘗試揾佢啲煙頭嚟懟，但係佢食得好乾淨，所以。我屌你啊！你執埋啲煙頭嚟試食貼㗎？喂，屌你老味！我淨係知道佢係燈。好撚正喎，手足！你呢個故事係可以拍到一段小短片，好撚正。好撚正！喂，但係你後尾有冇啲咩嘢先？你有冇繼續追查落去啊？冇啊，追查唔到啊！即係嗱，可唔可以形容下你嗰個教授嘅外表啊？即係皮膚係鬼佬啦。佢一個金髮人。金髮人，好金嗰隻，鬚都係有少少偏金嘅。係年紀上咧？年紀係50至60歲嘅。係。跟住戴眼鏡嘅。係。因為我係讀 IT 嘅，所以佢都係啲 IT 毒撚樣。IT 毒撚樣，即係都係身材都係走樣有肚腩嗰啲嚟㗎啦。冇錯，所以佢嗰條褲咧好現形，我就知道佢一定冇嘢喺條褲度。即係紮晒腳咁樣㗎啦，嗰條褲啊。係啊，炸晒㗎啦，佢個大髀。係。但係啲咩一定突到出嚟？我就係唔知佢把煙喺邊度變。即係手機咧，手機你都唔會覺得佢有嘅，即係褲袋都。冇手機，佢冇手機㗎。哇係！佢根本唔需要飲水。係啊，你有冇跟過佢去嗰啲咩教員室啊，或者係佢嗰個 office 嗰度睇過啊？有，我絕對抄埋去個望一望佢個垃圾桶咧，唔係抄嘅，就係冇嗰啲嘢食，冇水，冇煙頭。係咁，但係佢嘅公事包啊、背囊嗰啲喺張台喺個張凳度都冇嘅。冇啊，佢不帶一片雲彩嘅。不帶走一片雲彩啊！屌你啊！悄悄的來啊！即係咁，佢平時教書就好撚燒喎，咁佢係一個好撚燒嘅人嚟嘅喎。佢教書嘅時候要準備嘅嘢會永遠都已經準備好晒喺個課室度，嗰啲教材啊、筆啊嗰啲一定喺晒。就係你未嚟之前，佢已經係準備好晒擺晒喺個課室度咧，會唔會？有機會啊，或者佢識變出嚟啦。好撚有趣喎呢條友。所以最後我都唔知佢係咪外星人，但係我極度懷疑佢係嘅。只係一個比較瀟灑啲嘅男人啫，就俾你話係外星嘅。嗱，我覺得係唯一可疑嘅地方就係變煙呢一下，無啦啦有支煙走出嚟又可以食呢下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好奇嘅。係。究竟邊度變？但係燒真係冇書冇剩冇準備嗰啲，我覺得係佢個人燒手，或者係佢一早準備好，你唔知啫。佢個人咧，佢個人係偏教書嘅時候好冷淡嗰啲啊，定係有？佢個人係冇感情嘅，冇感情。嗱，冇感情就啱啦，冇感情嘅人通常都係咁樣嘅。即係你哋點樣聽唔聽書唔關佢事，佢要講晒佢嘅嘢嘅啫。係啦。唔係喎，但係佢啲眼神成日好奇怪，會逐個同學同你眼神對視，好似掃視緊有邊個冇望佢咁樣，好似啲掃得快唔快嘅先 ？CCTV 好快，屌啊！好撚奇怪，佢講嘢唔會望住一個位講嘅，
不停由左上角數到去右下角。好攰㗎咁樣。係，喂，你有冇走去親身走去問下呢個 professor 到底佢係一個點樣嘅人？點解我覺得你好奇怪啊，教授？點解你好似有冇傾過偈師弟？係咯，你支煙喺邊度嚟？佢個人係唔點傾偈，同埋佢個人真係好撚酷嘅。我啲英文又唔係好好咧。有冇見過佢同其他人傾偈咧？咁冇嚇。同埋即係多數見到人傾偈都會喺 canteen 啊出邊咧，佢唔食嘢唔飲水嘅，癲嘅啲仆街。但係有肚腩咁啱你撞唔到佢食飯啫，大佬。唔係我懷疑佢係外星人之後，我就非常留意佢。係點會一日你都唔飲啖嘢？咁你係咪真係跟足佢一日先？字真係做得出。你真係跟足佢一日嘅水都唔飲一滴。係啊，你都嗱有機會老實講都走去聽。有機會，因為其他 professor 正常都會飲啖水嘅。係啊，係佢從來冇。即係你呢1-2個鐘頭課堂咁樣，佢一啖水都唔飲。係啊，佢有撚病。咁你要講嘢㗎嘛？係啊，咁係奇怪㗎喎，因為作為一個講師，佢要講嘢，係啊，我哋係咁講嘢，我哋都飲好多水啦。但我扮嘅啫。我最開頭懷疑佢係機械人，係機械人應該唔使食煙，所以懷疑佢係外星人。唔出奇，因為外星人種族入邊有北歐人㗎嘛，佢幾高佬啊？佢高啊，佢高啊，佢係米9㗎。仆街仲撚晒，所以係狗姜同佢講嘢。哇，係！我想揾一揾喎，你邊間學校可唔可以揾到嗰個 professor？會有機會可以揾到佢嘅資料啊嘛？點知原來冇啊！算啦，佢啲學校嘢就唔好搞啦。唉，屌啊！但係幾撚正喎，但係你都有啲恐怖嘅其實。我懷疑佢係外星人，我驚我發現到外星人咧就唔使再讀書㗎。驚俾佢發現到你喺度及鳩佢，喺度研究佢係嘛？屌你！就轉頭攞你。哇！你呢單嘢幾有趣喎，我覺得。北歐外星人就係咁。佢真係可以拍一套小短劇，就 exactly 個標題就係呢個我 professor，我懷疑我 professor 係外星人。唔係懷疑，佢個標題佢應該係佢90成㗎啦。讀書時教授係外星人，仆街100萬 feel，多謝你，師兄。好，再見。拜拜。我哋會拍佢出嚟㗎，好撚正喎！佢呢個好撚似嗰啲有少少日本啲漫畫小短片咁樣。係。跟住就講個學生點樣去跟蹤佢 professor 啊，佢已經有個大命題就係 professor 係外星人，跟住就跟蹤嘅過程就係咁鳩搞，好撚正，屌你老味！哇！雖然但係嗰陣可能佢係玩緊斷食啫，嗰啲咩？因為大肚腩啊嘛，168係啦，168斷食啫，屌！跟住佢點解搶煙搶到咁咧？就因為佢唔撚食嘢啊嘛，佢要減肥啊嘛。咁煙就係唯一吸食到嘅嘢。唔係，但係佢支煙喺邊度嚟都係一個重點啊嘛。佢係冇盒喎，冇煙盒喎，嗱有機會咧，佢褲袋淨係袋住一支煙。係。咁就咁攞出嚟啫，係咪先？但係火機又可能佢嗰支係電子煙咧。電子煙即係食極。唔係佢話唔係啊嘛，佢話唔係電子煙。有煙頭嘅。係啊，佢又話食煙又唔撚臭喎，咁樣奇怪嘅。又真係喎，即係你食嗰啲要點火嗰啲煙咧，通常都係會臭噶嘛。我又真係未試過一個食嗰啲煙嘅人係唔臭嘅，又真係冇嘅。你話食電子煙都冇嗰陣味。睇下邊個煙種咯，有啲幼啲嗰啲咧，俾女人食嗰啲咧就冇咁臭。其實都有嘅，都點都有少少味嘅。但係你話如果真係冇味，係真係得電子煙嗰啲叫做我都唔知嗰啲咩有水果味嗰啲電子煙咧，煙彈嗰啲煙咧就真係冇。有趣呢個故事。各位觀眾嚟嘢喎！